大家好啊，我係小龜啊。咁今日呢，就想拍呢條片呢，係想同大家講翻有關之前訂咗 Deco set 嘅事宜啦，同埋大家見到面前有咁多唔同嘅 accessories 呢，咁其實我今日都係會 sell 埋嘅。咁實在係好唔好意思啦，因為呢，早前小龜屋企嘅電腦呢，就突然間呢，因為 download 咗啲嘢啦，咁所以就搞到電腦中咗毒啦。咁電腦中毒呢，就搞到連 WiFi 都開唔到啦。咁 WiFi 開唔到呢，電話又上唔到網，咁所以實在喺冇辦法嘅情況底下呢，就冇辦法咁早可以覆到大家嘅 inbox 啦，同埋大家嘅 comments 嘅。咁真係好唔好意思啦。咁而家電腦終於都整翻好啦，咁 WiFi 又用得翻，咁所以呢，就借呢個機會呢，就拍翻段片上嚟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同埋另外都想 sell 翻啲 accessories 嘅。係啦，accessories 呢就面前咁多款啦，咁我而家就逐條咁去介紹下啦。首先呢，第一條呢就係呢一條，呢一條呢你可以叫佢做 set A 啦。咁 set A 呢，咁佢係即係兩粒珠咁樣間住啦，咁就係兩粒白色一粒紫色咁樣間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紫色嘅鎖匙啦，紫色嘅心心鎖匙呢，就係佢嘅吊飾嚟嘅。咁好啦 ，set B 呢都係紫色白色嘅，不過今次呢就係紫色白色間色啦。咁另外呢，佢嘅吊飾呢就係一隻黃色嘅木馬。呢條係 set B 啦，然後 set C 呢就係呢一條，係藍色白色間色嘅。咁佢嘅吊飾呢就係一條藍色嘅心心鎖匙啦。呢條係 set C。set D 呢就係呢一條黃色同粉紅色間色嘅。咁佢嘅吊飾就係呢一個粉紅色嘅心心鎖匙啦。咁以上啱啱講咗呢度呢四款啦，以上呢度呢四款呢，大家見到其實佢個樣呢係好似水晶嘅，呢啲珠其實好似水晶啦。咁但係其實呢，佢都係普通嘅珠仔嚟嘅啫，咁就唔係水晶嚟嘅。咁不過呢，喺小龜去訂貨嘅時候呢，老闆呢就同我講呢話呢啲珠仔呢其實係新翻嘅，係最新翻嘅叫做水凝珠啦。咁所以其實睇落去呢都係比較光澤啦、透明啲、靚身啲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拎嚟做穿珠，然之後穿啲飾物落去呢，咁其實係好靚嘅。咁大家都會覺得佢係比較原宿風啲啦。咁今季其實都係好興原宿風嘅。咁所以以上呢幾款呢拎嚟襯衫呢係好易襯，係一流嘅。好啦，之後要介紹嘅呢就係呢一條 set E 啦。set E 呢一條呢，其實佢就係糖果珠啦，咁係糖果色嘅，咁就係綠色同粉紅色嘅配搭啦。咁其實我襯完之後發覺原來呢個配搭都幾靚嘅喎。咁然後呢，佢就係一個黃色嘅心心鎖匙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 set E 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呢，就有呢一條。呢一條呢係彩色㗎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呢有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其實呢，每一條嘅即係每一格嘅鏈呢，其實都穿住咗一粒嘅奶嘴嘅。咁奶嘴都係跟你嗰條鏈嘅顏色，咁就穿翻每一格係咩色嘅奶嘴啦。咁大家會見到點解黃色冇咗呢？咁就係因為我暫時仲未揾到黃色嘅奶嘴，不過已經訂咗貨，好快會翻貨，咁到時就會穿埋落去㗎啦。咁呢，其實係好靚嘅，咁可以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。見到呢，其實奶嘴呢都係好晶瑩剔透啦。咁啲色亦都係好靚嘅，咁有紫色啦，然之後就有好靚嘅淺藍色啦、淺粉紅色啦、橙色、綠色，咁遲啲就會補翻個黃色啦。咁其實呢，呢一條手鏈呢都係比較原宿風少少啦，而且襯衫呢都係一絕嘅。如果你襯啲黑白色嘅衫呢，咁其實加一條比較彩色啲嘅手鏈呢，亦都點綴一番係非常之咁唔錯嘅。
以上呢4款水形珠嘅系列呢，就全部都係賣29蚊一條嘅，咁就全部都包郵啦。咁而另外呢，呢一條嘅韓國式系列嘅呢，就係25蚊包郵嘅。咁其實大家會見到呢，點解有啲係木馬啦，有啲係鎖匙啦，同埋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覺得咁樣嘅配搭呢，隻色咦唔係咁想要黃色嘅心心喎，或者可唔可以轉做呢一隻淺藍色水型藍嘅木馬呢？咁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其實呢，你哋想要啲咩飾物做下邊呢一個嘅裝飾呢，都可以同我講返，或者我可以幫大家問下供應商方面會唔會有大家想要嘅飾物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呢，咁暫時呢，我現在手頭上有嘅存貨呢，就係有唔同顏色嘅心心鎖匙啦，有高踭鞋啦，有熊仔同埋有呢啲咁可愛嘅木馬嘅。咁其實每一樣嘅飾物都係做得好精細啦，咁所以呢，質素係有一定嘅保證嘅。咁同埋呢，其實呢，我係用咗一啲雙圈呢去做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扣住呢一個，其實係扣住飾物呢個呢，我係用咗雙圈嗰種扣去扣住嘅。因為呢，我就唔中意用嗰啲開口嗰啲扣呢。其實係我覺得開口嗰啲扣呢係好易甩㗎。咁如果行下街呢，咁甩咗呢，冇咗樣飾物，咁其實就好唔抵咯。咁所以呢，我係好俾心機呢，係買咗呢啲比較貴嘅雙圈扣呢，係去做以下嘅飾物嘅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而呢一條嘅手鏈呢，其實因為佢嘅吊飾比較多啦，同埋顏色呢啲呢，配搭都比較多嘅，咁所以呢，呢一條呢就會賣得貴啲啦。呢一條呢就係35蚊，都係包郵嘅。而啱啱嗰條呢，其實係有頸鏈款嘅喎，咁你會見到呢，呢條就係頸鏈款啦。咁其實頸鏈款呢，就係比較長啲啦，咁同埋呢，都係一樣係可以加吊飾嘅。咁其實呢，大約呢，呢一條係手鏈啦，咁出邊呢一條就係頸鏈，大約比例就係咁上下嘅。咁一樣係會幫你加返啲吊飾落去啦。咁你可以要奶嘴啊，或者要木馬，又或者係要鎖匙嗰啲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嘅。咁就視乎你想點樣去配搭佢啦。或者你覺得唔中意咁樣彩色嘅話呢，你要晒一隻色，或者淨係要幾隻色配埋都可以嘅。咁其實就好隨你喜歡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想要啲咩款式嘅話呢，你都可以 comment 或者 inbox 我，咁我都可以盡量去滿足你嘅要求嘅。頸鏈款呢，就暫時都仲未定價嘅，咁如果遲啲真係做好咗一個 sample 嘅話呢，咁到時就再拍片上嚟同大家講頸鏈款嘅價錢係幾多啦。係啦，以上呢度呢6款呢，就係我今次會買嘅 accessories 啦。咁其實呢，每一樣嘅 accessories 呢，都係小龜呢好精心咁樣為大家去設計啦。咁其實戴上手呢，都真係好靚嘅，咁我可以示範一條俾大家睇啦，或者。咁其實呢，咁樣戴上手啦，咁你可以就咁戴住啦，又或者喺你影相嘅時候呢，想 show 佢出嚟呢，亦都係可以唔好意思啊，亦都係可以咁樣，又或者可以反翻佢出嚟，咁其實都係好靚嘅，咁就比較嚴肅風啦。咁其實襯衫都係好容易嘅，咁而且呢，可以或者呢，唔記得咗同大家講，其實呢，大家係可以唔要呢一個嘅飾物㗎。如果唔要呢個飾物呢，淨係買呢一條鏈呢，其實就係20蚊。咁就咁樣，哎呀，如果唔睇嗰個扣呢，咁樣搭埋一齊都幾靚嘅。或者可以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樣係啦，兩條咁樣其實都幾靚嘅。咁大家可以試多啲唔同嘅配搭啦。咁以上咁多款呢，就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有興趣嘅呢，就可以 comment 或者 inbox 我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